企唔穩啦，係你要企穩，係啦，你要企唔穩呢樣嘢。你要令到你咧呢度企嗰陣時咧，你要係咪向前嘅？係啦，你向前咧，因為你頭先你係習慣啦，就咁向下咁樣撳咧，就會變咗唔係用緊呢一個接觸面去撳個琴日，變咗用緊呢一個接觸面去撳佢咯。咁點解要向前咧？因為你做 plan 埋你後邊嘅 A 同埋 F 向翻前面咁樣彈啊嘛。係啦，要咁樣。係啦，你可以就咁試你先，係咪？係啦，係啦，淨係試下25，係啦，嚟一次，係啦，跟住23，即係去埋個 A，係啦，嚟一次，試3次，嚟一次，去埋個 F sharp，係嚟一次，試3次。係啦，你就會摸到應該你要去，所以你而家呢個做到啦。你下一個題目就係要點樣令到你由呢個 G 去到呢個 F sharp 嗰陣時已經去咗你而家做到嘅呢個 position 嘅啦。係啦，因為你而家呢度做到啦嘛。但係你而家難嗰位，你可唔可以去到係啦？去到呢個就去翻你頭先好舒服做嘅嗰個嗱咁咪得咯。係啦，咁咪得咯。但係你而家跟住咧，你唔可以沉浸喺呢做到1、2嘢嘅嗰個 stage 嗰度，你要慢翻3倍，然之後加埋你個左手，因為加埋左手就會唔得㗎啦。啊！係啦，你要對翻啱到先呢度嘅。好過之前啦已經，雖然你會劣咗嘢，但係都起碼唔會好似之前嗰種掠到聽唔到聲。依家會聽到就係唔夠乾淨，但係之前會係好似一柱嘢攬埋咗一嚿，好似黏咗嘅筋膜咁樣。而家就會聽到係冇咁黏咗嘅筋膜咁樣。呢度我哋完啦好嘛？然之後我哋仲有冇時間？